即係大家都係好乖啦，即係講嘢啊好斯文啊，各方面都好好啦。跟住咧，我有一次咧就着咗呢一件衫，嗱就係可能比較性感啲啦，個領低啲啦。跟住但係我都仲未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啦。跟住我突然間見佢定咗喺我身上某個位，之後就咁樣，咦，好似有啲唔對路喎。我最後發現咗一個驚天嘅大秘密，原來佢係一個 MBA。咩係 MBA？MBA 就係結咗婚但係仲出嚟滾嘅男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路邊 Podcast。咁 Kimberly 喺社交媒體上面，其實啲人成日都話時不時會遇到渣男，但係我覺得我暫時遇到比較少嘅。嗰其實係咪真係咁多咧？我覺得咧，真係都幾容易遇到啊！咁 depends 你喺咩平台識咩人啦。咁可能你平時都係身邊啲朋友比較少啦。咁大家都好真誠咁樣面對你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係玩啲 online 嘅 dating apps 咧，就好容易遇到啦。唔知大家有冇中過伏咧？都係嘅，因為網絡世界即係可能啲人會比較識裝扮自己，會扮嘢。但係其實即係我比較少上呢啲咁嘅交友 app 嗰啲，所以可能其實現實上嘅遇到嘅人可能會比較少啲，因為佢唔會有咁多嘅表現。係啊，但係即係你知啦，網絡嘅世界有好多形形色色嘅類型嘅人噶嘛。咁咧我就試過遇過一個我好中意嘅人，係啊，俾你發現咗添。就我試過遇到一個我好中意嘅男仔啦。咁咧佢係我中意啲哥哥同埋文青 type 啲嘅。文青係啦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約咗第一次 date 啦。咁我哋 date 之前咧，我已經即係大家都有交換相啊，睇過，覺得一睇就知我心動了。係你嘅男神，係我中意嘅類型，我好中意嘅類型啦。跟住我哋就嘗試即係約出街啦。咁我第二次約出街嘅時候咧，都即係好即係大家都係好乖啦，即係講嘢啊好斯文啊，各方面都好好啦。跟住咧，我有一次咧就着咗呢一件衫。嗱，就係可能比較性感啲啦，個領低啲啦。咁我哋既然我中意文青，咁梗係中意做翻啲文青會去嘅活動。文青會做乜嘢咧？其實文青有咩活動？文青有好多活動嘅。咁我又好中意畫啦，佢又好中意畫啦。咁我哋即係都想去交流而睇咁樣。彩繪咪畫你嘅人像啊！咁又未知道你好，咁又冇咁誇張。咁我哋就第一次咧，真係正式出街，我哋就約咗去故宮啦。跟住我平時咧都着得好密實嘅。咁因為即係我翻學啊嘛，嗰陣識佢嘅時候，咁我就着得好密實啦。咁我突然間換咗畫風一變，着到咁即係都有啲身材露咗出嚟啦，比較清爽啲。係啦，跟住佢就好驚訝咯喎！咦，點解我着嘅衫咁唔一樣嘅？同平時好唔同喎。跟住佢成個 day 咧就開始好興奮啦，跟住咧就會好細心啦，跟住咧我哋行到邊佢就會好留意我啦，跟住我去到邊啦，跟住又會好貼心啊，即係可能上落樓梯，跟住又會喺後面望住你，係啦，即係驚你會整親咁樣啦，超細心啦，跟住我咧同佢一齊食嘢啦，咁我哋南北面可能真係睇完畫展都餓啊，都想飲嘢啊，跟住我哋就去食嘢啦，跟住我做咗一個動作，令佢之後成個 trip完全勁乖，跟住咧我啲 friend 就問啦，咁你做咗啲咩令到個男人咁聽你話？做乜嘢？我咧其實係唔覺意嘅，即係我唔係特登嘅，我就係純粹好想攞杯嘢飲啦，跟住咧我就拎起咗隻杯，但係我唔小心同一時間咧就夾住我隻手臂喎，跟住咧佢突然間碌大隻眼望住我，跟住我心諗做乜事啊？做咩係咁望住我啊？跟住咧佢就我做乜佢做乜，我飲乜啖水佢飲乜啖水，我食一啖我又飲嘅，係啊，跟住我覺得勁搞笑，跟住但係我都仲未知道自己發生咩事啦，跟住我突然間見佢定咗喺我身上某一個位，之後就咁樣，咦，好似有啲唔對路喎。咦，你望得好入神喎，係啦，得意忘形喎，係啦，跟住咧佢成個 date 咧就即係更加雀躍啦，跟住原本咧佢係要趕住翻去開會嘅。跟住，但係咧佢咧為咗即係爭取多啲時間見我一面啦，其實明明好近啊，因為我約佢故宮啦，跟住佢就話不如我兜埋你去九龍站啦，跟住我心諗行都行到過去啦，使唔使揸車兜埋我啊？咁但係佢仲有一個好細心嘅
gentleman，咁佢咧就特登車埋我啦，跟住喺架車度又講有笑啦，又表現到即係好唔捨得咁樣都唔啦。係好渣啫，其實都幾好啊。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噩夢嘅開始啦。噩夢嘅開始之後係由呢一個 date 開始之後咧，佢就發現咧，原來我係會着啲即係都比較涼爽嘅衫啦，跟住佢就即係每次咧都對住我異常興奮啦。咁有陣時不時咧就手仔多多啊，又會攬下你啊，又會即係氹你笑啊，想親密接觸。係啦，即係係啦，好多四肢上嘅接觸啦。然後咧，我最後發現咗一個驚天嘅大秘密，原來佢係一個 MBA。咩係 MBA？MBA 就係結咗婚但係仲出嚟滾嘅男人。MBA married but available。哦，available 係啦，係佢 available 嘅。所以佢係已婚咗。佢已婚咗，但係我一開頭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我講咧，佢係 separated。咁我諗緊，可能同女朋友分咗手。咁即係佢係咁樣答我啦，跟住但係我冇諗過完全佢係結咗婚，跟住有小朋友，但係佢仲出嚟。即係嗰陣時你都冇追問話，即係你係分咗手定離咗婚咁樣？呢啲你都冇問佢。咁我 expect 佢答我即係分開咗嘅意思，即係我無論你係結咗婚定係即係有女朋友，都已經係單身咁樣嘅意思啦。但係佢真係玩食字眼咯，完全。但係其實係佢單方面 separate 咗，即係佢單方面離開咗。係啦，但係唔代表離開。渣，我真係覺得佢超級無敵渣。跟住我約佢咧，通常都係 daytime 嘅時間啦。因為我有一次好明顯，即係我一開頭都唔知原來佢係 MBA 嚟嘅，直至有一次好明顯咧，佢約我啦，咁上咗去個 studio 度啦，咁我哋可能有傾有講啊，跟住會即係食下嘢啊咁樣啦。跟住我發現佢去到 around 6-7點，突然間好趕住翻屋企喎。跟住我問佢做咩啊？佢話冇啊，翻屋企食飯咯。跟住心諗啱啱咪又食完嘢咯，做咩又食飯咧？即係好講唔通。跟住佢慢慢開始就將啲馬腳露晒出嚟咯。咁我就知道原來咧佢係已經結咗婚。但係佢呢啲係佢即係你自己發現嘅，我自己發現嘅，即係你從佢話語中感受到咯。即係因為一個出嚟偷食嘅男人啦，啲渣男咧，佢哋講嘢嗰陣時即係。太緊張啦，佢哋啲邏輯唔係好啱啦，跟住又會吞吞吐吐啊，跟住講埋晒啲藉口咧，你會覺得其實好似都唔算話完全好 make sense， 即係 feel 到有啲奇怪。係啦，咁我就知道咧，就係渣男嘅象徵，就係做啲咁樣嘅行為。但我真係最估唔到，原來佢結咗婚咯，已經結咗婚。咁其實你有冇後尾？即係有冇真係見到佢啲 social media 啊？其實有啲真係結咗婚嘅痕跡嗰啲。嗱，佢咧真係好識得享受生活嘅。咁佢主要咧啲生活都係可能睇下畫展啊，即係飲紅酒啊、品酒啊。即係好識揀，佢會揀啲生活照先 po 出嚟。咁佢自己都唔會 po 自己樣喺個 social media 嘅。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會 tag 佢啦，咁你都會見到佢班 friend 啦。但係咧都冇太太啦，冇小朋友啦，咁所以佢有小朋友嘅，佢有埋小朋友幾多個？兩個高級援交。但係我完全係即係佢，因為佢嘅生活上啦，佢啲 friend 嘅 circle 入面咧，完全係冇呢啲咁樣嘅痕跡啦，亦都冇即係太太啊女朋友嘅相啦。咁我就真係信咗佢係單身嘅。文青嘅渣男都幾高境界，仲要結婚有小朋友，呢個真係意想不到。係啊，即係你諗緊，佢都一表人才，官字骨骨咁樣，即係好為我三觀突然間。衣冠禽獸，冇錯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記得要 CLS 我哋嘅 channel。咁希望下次再見到大家。拜拜。